不如你真係俾啲時間翻嚟了解翻呢度發生緊咩事先啦。網上講啲做法係之前離開咗個團隊做喎，即係我哋梗係唔會咁做啲咁嘅嘢啦。係我都唔會做啦。即係其實你而家嘅諗法我都好明嘅，即係我頭一個月對呢個地方都係好多質疑咯，即係覺得自己即係出邊本身都揾到唔錯嘅生活啊，都覺得即係做醫生呢條路都後路太好啊，即係唔敢俾自己放低，但係即係始終自己努力咗咁耐先攞到呢個學位，即係有啲似你咯，即係你都話你打咗咁耐工，捱咗咁耐先可以有而家3-4萬咁起跳。一開始我都係即係咁諗住副業發展啊，都諗住睇下先啊，試下先啊，即係唔信呢度真係俾到可以即係俾醫生更加好嘅生活俾我咯。但係即係真係見到呢班人個個都好自信啊，思維談好成熟啊，諗住即係翻嚟學下啲溝通待人接物咯，即係對將來無論係即係做醫生定係做咩行業都一定有用咯。跟住之後，我係真係聽埋個拆賬啊，跟住體驗到呢個系統同埋團隊合作，我先至真係開始認真將呢個地方成為事業咯。即係絕對唔係真盲中中跟風去做嘅決定咯。所以我明啊，即係我明你依家仲有好多質疑啊，好多唔信任啊，我都唔係要求你即刻信任呢個地方或者信我，但係我淨係希望你俾多2個時間睇清睇楚呢度發生緊咩事咯。你當時同我講話，即係你想學投資，想將來要10萬，想入個新圈子，即係想快啲搬出嚟住啊，趁要照顧細佬妹之前可以即係過翻自己想過嘅生活。即係我都係大家姐，雖然我未去到即係要金錢上養同埋照顧細佬呢個地步，但係即係我完全明白咯，我想為自己闖出一片天嘅感覺，亦都希望可以成就到你係早啲做到呢樣嘢咯。所以信我，即係俾多1-2個時間我，俾我證明俾你睇。網上嗰啲係樣都唔肯，即係真樣都唔肯露嗰啲人，其實佢哋講啲全部都係謠言咯。即係一開始你決定俾得錢，就係想俾自己了解多個機會嘛。咁不如真係了解清楚晒先落判斷咯。係啊，咁我全程都會喺度喺你隔離陪住你啊嘛。收據寫明咗唔可以退款，但係我可以幫你換貨。即係例如你話上次同我講你想試水一寶、健康寶，我就可以拎俾你換翻啲 Spark 嘅。